斷估呢度冇700幾人啩？唔知啊，肯定唔夠載啦。主席好似喺上面前面，攞住我啲標示唔係主席嘅邊個？咦，唔係我講係咪主席咯？哇，看知咩？公仔咁啊！唔好入去全都係嗰句。咁都5分鐘先入啦。陣間食晒嘅，我哋喺隔離食花生。靠你啦！我哋玩同隊同啲人講，但係啲入唔到去啊！佢哋咩事？車機啊！如果你唔想上面就唔好入去。喺你後面。雙風 K 我哋，我哋過嘅喪屍，係都等啲傳媒入晒個站先入去咯，想上機。行慢啫佢哋，塞車啊！龍仲攞住佢部車，龍仲攞住佢部車喺度玩，開緊直播。係咯，應該開要窩佢嘅。已經唔係衝入去我喎。見到偏身啲，我哋偏身要求。哇，咁慢嘅！點解啲人唔入去嘅？我再 call 個 WiFi。No, no, I finally found a use for this laptop. 我隻手提啲人行快入啲啦。兼且佢哋有好多開。We can only take the second train. 但你有冇見到佢上過山先？你係咪諗住同你一齊對話？ We're still taking the second train. 應該係 Oh, but no, dude. 咩站 No. 嚟㗎？ Is he high? Is he high? Yeah, exactly. 佢講話唔入唔停，跳咗啲站。你上咗車打電話同我講聲。我隻 WiFi 點因為冇手機嘅問題，衰竭咗。 Stick a laptop right in front of us. Basically, like, oh, how's the empty on? And it's like, why? Basic. 轉俾入去。散去啊！其他人都等你啊！我諗住我手卡啊，手機一齊入。成堆對唔到成手卡啊，攞入晒去啊！爭到人。我唔敢出無名喎。哦，出門即刻開心喎！第二次咧呢個站，係啊，第一次啊！我就係去咗金鐘啫喎，上次我未入過呢個站喎。小心。快慢都唔一樣㗎嘛。有嗌乜嘅？全有空氣，有開始鬆啲。10個彎，哇！一定唔夠載啦。自己落嚟月台揾我哋啊！係啊，一定。廣州
夠啦。我哋有冇上車啊？唔使上車啦。 B 出口我哋可以用。哇！落都落唔到啦，個扶手梯。而家係逼到落唔可以完全係啊。所以而家塞死咗人，所以仲快啊！落唔落到月台都成難題，應該落一定上唔到車，落唔晒，應該有啲係真係留喺度。一定上。我定8通咯。係啊，攞咗啦。我雖然唔知朝早，好彩今日成班鐵膠喺度，如果唔係正常應該唔會過嚟。嗰邊應該要幾名？廿3、93度。我哋而家都要學㗎。係啊，搞笑你就係我嗰部機應該係1個都買唔到嘅喎。慢慢啊，小心啲啊，可以攞定8通出嚟啊！我哋都話有慢慢行啦，唔該。唔係有升降機嘅咩？冇開到啊？有開啊！8倍就走得咗邊嘅。哇！好多人，咩話？特別加班好，我哋要特別注意佢10幾個站，即係我都唔。哇！我哋而家咪咩？我 OS 喺度，聽嗱。係啊，喂，彈黑咗，我終於落咗落嚟啦！哇！我而家係咪架車到咗？如果中咗我死晒啦！影咗底先。但係我覺得睇架車度咧，一撩佢有錢唔想搭同埋。我估唔使上車，我有下好靚！哇哇，黐線㗎！有邊一刻佢我哋唔好上車。爆爆係。左邊係頭班車，右手邊係專連。咦唔係喎，兩邊都上得喎。我預言中咗兩標準啊！兩邊都上得啊！後邊邊啊？頭班車而家可以入去買啲。哇！佢車頭，佢車頭啦。佢車頭啦，車尾咁多人。我嗰個就係呢個。咦唔係喎，唔得喎。話邊周車到邊抽車啊？入左邊嗰架，左邊嗰架。506。拜拜。哇哇哇！我想去。喂，過前面睇咩？過前面睇咩料？